而家只係6點，其實未，仲有2分鐘先到6點，就已經好似深夜。我哋嚟到我哋嘅酒店啦 ，We Hotel Toya。我哋而家喺呢個酒店大堂咧，等緊職員幫我哋 check in。咁呢間咧係 We Hotel Toya。咁咧 suppose 應該係包我哋一泊而食嘅。哇！餐廳幾BB 帶我哋去房嗰度敲門，敲咗門未啊？好啦 ，room tour 嚟到呢度 We Hotel Toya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因為我哋太多嘢啦，所以咧已經佔據咗好多位置。頭先門口右手邊已經有個衣櫃啦，衣櫃有啲浴衣 ready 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浴室嘅位置，咁就係沖涼啦。咁呢個應該係洗手間嚟嘅，冇錯啦。咁樣啦，跟住咧，其實一眼睇晒噶啦，就係有3張床，同埋有電視機。跟住呢度咧有個坐嘅位置啦，係啦 kind of 啦。咁跟住咧呢度咧，其實係有道門可以拉出嚟，而呢度咧係有個 bathtub 㗎，但係呢度係冇得放水嘅喎，我唔係好知佢呢度點樣 operate 嘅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哋頭先揸嚟嘅時候，我覺得非常之靜啊。咁佢就話揸翻去 downtown 就有餐廳啊，各樣嘢咁樣咯。咁同埋我哋book 咗7點鐘食飯，我哋嘅 package 係冇包 dinner， 但係我哋費事出去周圍揾啦，咁所以咧就book 咗呢度餐廳食飯。咁聽朝早餐就有包嘅，咁就陣間食嘢嘅時候再同大家睇下係點樣樣嘅。咁佢樓下有頭先經過啦，見到有飲酒嘅地方啦，亦都有個 game room 同埋有個 snack bar 咁嘅物體。咁佢就話係咪話唔使錢㗎？OK free 嘅。咁佢話呢度雪櫃有啲 pudding 都係唔使錢㗎喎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開俾我睇下？嗰邊呢？呢度有啲雪櫃，有啲水，喺呢度茶杯，同埋下邊都係杯，咁樣。而呢度咧就有一啲少少嘅 snack， 有白芝戀人喎。同埋有呢個 coffee， 同埋茶煲，唔係呢個叫咩啊？茶壺。呢個 coffee， 有 coffee machine， 就係咁樣啦。的色咁樣啦，都 OK 嘅。住一晚啫，我哋其實聽日我哋就會走噶啦。聽日就返香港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爸爸尺同我廚房。有。好靚啊！呢度嘅佈置係一啲布啊，牛嘅飯。咩係咪冇嘅咧？有啦。你有埋再係鰻魚飯，跟住有牛飯同埋雞，仲有個妹妹同埋姐姐，係一間好靚嘅餐廳喎。Cheers！最後一晚啦 ，One start！哇！哇！
好近啊！哇！跟住我嚟探險，咁呢，我哋睇完煙花呢，其實上少少嘅啫。跟住呢，就有呢個 Illumination Tunnel，咁呢，佢係淨係11月1號至到4月27號開放嘅。咁佢就一條擦咗佢。係啊，應該係啦。好人啊！哇，有做隨意門喎。過嚟啦，請入嗰嚟。邊 Hello。有咁好。姐姐就被困咗喺個門外面啦。嘿。就係呢條路嘅盡頭啦，就係馬路，所以我哋係又要翻落去嘅。翻返去。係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咁樣嘅位置，咁樣咧。出返嚟啫，煙花係啊，行完啦。如果住呢度好無聊嘅話，都可以行下呢度，睇完煙花散下步咯，或者〜